我哋呢個位置呢，就係屏山鄧氏宗祠。咁鄧氏宗祠呢，唔係屏山獨有嘅。咁喺新界呢，其實有好多大嘅姓鄧嘅家族，但係屏山呢間鄧氏宗祠可能係最大嘅。咁佢亦都有700幾年嘅歷史。咁姓鄧呢，喺香港呢係幾大家族之一啦。咁亦都相信佢係最大嘅一個。所以呢，我哋喺呢度都超過1000年歷史咯，喺元朗附近。南陽城西澤嗰個咧就係南陽咧，其實就係河南南陽地區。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姓鄧嘅人嘅即係開始有姓鄧呢個名嘅，就喺南陽地區咧。東漢啟分明咧，其實就係我哋祖先咧就鄧禹啊。鄧禹喺東漢嘅時候咧，咁佢呢個扶植呢個漢室咧重光。就係鄧禹咧，就係封咗個佢就變咗侯咯，就叫高密侯。高密侯咧就係高密呢個地方就係山東啦，咁就係莫言嘅故鄉嘅都係。咁我哋都係即係姓鄧嘅人咧，就係由南陽去到高密，然後高密咧去到輾轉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咁我哋就去到江西，咁由江西再嚟到廣東，嚟到香港咁。其實鄧氏宗祠咧係即係呢個鄧氏宗祠對我嚟講有好多重關係。咁啊就自細喺度拜神啊啲嘢啦。咁但係我印象最深刻嘅咧，反而咧我喺度讀書。曾經咧即係呢條村有間村校嘅達德學校，而家已經冇咗㗎啦。個原址喺度，但係最初達德學校咧係喺祠堂入邊返學嘅。係農曆年嘅時候，咁呢個盤菜宴咧整下咧變咗好似呢個屏山鄧氏宗祠嘅一個傳統咁樣。本來呢個咧係唔關條村嘅事嘅。咁其實係我媽媽嘅生日整盤菜宴咯。但係我哋亦都唔係話整一般嘅盤菜，我哋要求係做翻係過去9大簋，即係一個傳統嘅做法，係即係9缽咯，有9樣唔同嘅食物。即係2015年係最墟冚啦，就去到咧係成80位，因為太多人要求啊，今日亦都唔好意思推佢哋。其實我過去嘅文章入邊咧，都有好多係有關即係呢個鄧氏嘅家族啊，條村嘅歷史文化咁樣係有寫到嘅。咁但係咁完整咁去做，咁亦都咧係有關注到即係我哋傳統嘅美食啊，附近嘅文化慶典啊各方面，即係咁完整嘅做法咧，係呢個元朗系列同我家姐鄧桂香老師一齊去做呢3本書咧，先至開始係用比較細緻啲、比較深入啲去做呢3本書。即係我喜歡 fashion， 我做 fashion designer， 咁呢個可能係一個好似一個好潮流嘅事情。咁即係而我嘅背景，即係我家族係1000年嘅家族喺度，咁我都有好多即係背負住其實好多佢嘅即係佢一路落嚟嘅歷史傳統文化各方面咧，變咗係我自己嘅身體入邊嘅血液嘅一部分。